阿 Jack 喺呢間餐廳自家製意粉，又喺隔離鋪自己整日式拉麵。阿 Jack 10年前同拍檔喺銅鑼灣開咗第一間手工意粉餐廳，5年前喺屯門區再開多間姊妹店，最近重新裝修，改名轉型大變身，轉晒全新餐牌，繼續主打手工意粉，招牌紅蝦意粉依然有得食，其他意粉仲有半碟份量俾人揀。基本上我哋每日朝頭早都會做嘅。係啦，咁就for嗰一日嘅時候去用咯。Gnocchi 我哋點樣做呢？咁除咗有檸檬皮之外啦，首先 Gnocchi 要有薯仔啦、Parmigiano Reggiano 啦，同埋零零粉，同埋好少量嘅蛋黃嘅啫。睇你想佢咩質地，因為薯仔你猜得耐咧會有筋性嘅。咁如果你想個 Gnocchi 係比較有嚼口，咁你猜耐啲，咁佢就會有筋性㗎啦。咁如果其實傳統嘅 Gnocchi 基本上係將佢撈勻。咁就已經可以將佢切一粒粒㗎啦。汁咧，我哋就會用美國牛尾啦，去燴咗一晚先嘅，用澳洲嘅牛面肉。佢將個牛面肉去燴嗰個牛尾汁，係一齊再燴多2個鐘頭嘅。係咁之後就將佢切粒啦，咁就一齊煮好咗個汁啦。其實傳統嘅 Gnocchi 咧係會淋身嘅，係會好似入口即溶嘅感覺嘅。坊間好多 Gnocchi 都唔係咁樣嘅，咁其實都冇所謂嘅。因為其實我以前整都係特登將佢搓到有煙韌嘅口感都可以嘅，冇乜問題嘅。同埋我哋今次嘅 Gnocchi 咧係會加咗少少檸檬皮喺裏邊。咁因為個汁已經好濃啦，咁所以如果你有少少檸檬皮喺裏邊食落去嘅時候會比較清新啲嘅。基本上嗱，你焗個薯仔啦，焗個薯仔你起碼都要焗個半鐘啦。焗完個半鐘你就要將佢解開啦，跟住之後壓做薯泥啦。係啦，咁但係我哋壓做薯泥嗰個網咧係勁幼嗰啲啦，即係唔係就咁攪嗰啲，係啦，因為攪嗰啲咧佢攪出嚟好粗粒㗎，咁你食落去嘅時候個口感咧佢唔夠軟滑，咁所以我哋就要逐隻薯仔喺度刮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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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刮，網咧係密到好似你隔湯嗰個網。你見我可能整嗰嚿嘢快，但係之前嘅準備功夫係需要耐啲。如果你要由零開始整呢個 Gnocchi 嘅話，我諗都要3個鐘。呢碟薯團軟糯似麻薯，牛尾汁好濃肉香。點解會堅持手工意粉啊？呢個問題問得非常之好，係啦。但係因為呢一樣嘢係基本上係代表呢一間餐廳嘅嘢好唔好食啊！出邊好多我唔敢講啦。你話手工意粉，但係好多都唔係嗰間餐廳自己做嘅，有得嗌翻嚟嘅。總之其實好多食得出㗎啦，食得出係嗌翻嚟嘅手工意粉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呢間餐廳真係最代表自己真係。一啲自己去做嘅嘢咯，而唔係好多好似啲大集團嗰啲一式一樣啊咁嗰啲唔係唔 OK 嘅，即係你夠穩定咯。但係係咪咁特別咧？就見仁見智啦。咁我哋嘅 carbonara 啦，就會用意大利蛋啦，打翻個 pasta dough rest 咗佢先啦，再對接壓平咁樣過薄佢啦。咁我哋今次就會用 pappardelle， 之前就係用 tagliolini 比較幼身啲嘅。咁主要都係想俾翻啲改變咯，咁我哋呢個 carbonara 就好適合我哋依家 half 嘅 concept 啦，因為係真係 half traditional、half modern。咁我哋就會用traditional 嘅煮法啦，即係都係 guanciale、pecorino、parmigiano reggiano 咁嗰啲基本 carbonara 嘅嘢去煮咗個底先嘅。咁但係我哋咧就會用 guanciale 煉咗啲油，係啦 guanciale oil 啦，去 confit 蛋嘅。係啦 confit 咗個蛋黃之後咧，咁我哋個蛋黃裏邊亦都會有呢個蛋香啦，同埋慣咗嚟嘅油香。咁你可能食到一半嘅時候，你可以加埋落去咧，咁就會再多啲蛋香同油香喺裏邊。闊麵食得出蛋香，柔軟掛汁。係啦，咁嗰個煎嘅意粉咧叫做 spaghetti assassina 啦。咁其實係一個好傳統嘅菜式嚟嘅，但係就比較少人去做嘅一個傳統意大利菜式嚟嘅。咁佢嘅做法咧就好似 risotto 咁樣嘅，但係佢會煎香咗個 spaghetti 先啦，跟住之後就會落啲 sauce 啦，tomato sauce 啊，加力，最緊要有辣咯 assassina。刺客咁解，即係你好似辣到唔知俾人殺咁樣，就係要有呢種感覺。咁但係當然我哋香港呢度就唔會落得太辣嘅，之後就會等佢
收汁啦，咁煎到個面咧又會有啲乾脆嘅效果啦，跟住會配埋 burrata cheese 一齊食嘅。呢款意粉食落脆口，保留彈性，香蒜番茄辣醬都好入味，食出酸甜辣層次。撈意大利 burrata cheese 食，多咗奶香油滑嘅對比，食法幾有新鮮感。因為我哋以前做係比較傳統啲嘅意大利菜啦，咁當然以前都會有啲比較換味啲嘅嘢，但係依家個 concept 係比較再 half traditional、half modern 咁樣樣，同埋 half 嘅意思亦都有一個 sharing 嘅意思，咁所以我哋頭盤會有一啲類似tapas 咁嘅菜式啦，我哋會叫 cicchetti 嘅。咁係喺威尼斯裏邊一啲餐前小食咁樣嘅嘢啦，同埋最主要係我哋嘅 pasta 依家都會有 half portion 嘅選擇咯。咁例如你可能2個人嚟食，食唔到咁多，咁啊可以嗌多幾樣嘢試咁。除咗我哋啲嘢會 half portion 啊，啲菜式會唔同咗之外啦，咁同埋我哋嘅價錢都會親民咗嘅。我哋真係所有嘢有溫度咁去做。咁個西瓜咧就係非常之特別嘅，嗰個西瓜肉啦，我哋會用巴沙去醃製咗佢先嘅，係嗰時你食落去嘅時候會有少少黑醋嘅甜味嘅。咁上邊一片片嗰啲係西瓜嘅皮嚟嘅，係啦，西瓜皮咧就會用醬油啦、醋啦一齊去做嘅。呢一碟嘢亦都係好配合到 half traditional、half modern 嘅嘢，因為 balsamico 佢會帶甜味啦，跟住之後啲西瓜皮醃製咗好似 pickle 咁酸酸甜甜咁樣啦。加埋啲 feta cheese 咧係非常之夾嘅呢個，呢個係我最中意嘅頭盤菜式。咁嗰個 potato pavé 啦，咁呢啲法國嘅經典菜式啦，即係千層薯仔啊咁樣啦。咁我哋又會將啲薯仔啦刨一片片啦，跟住之後會開咗個 cream sauce 啦，就將佢一層一層咁樣搽，係啦，跟住之後焗啦，焗完之後要雪一晚啦，雪完一晚之後再切啦，切完之後先至可以拎去炸嘅。哇！呢個其實好繁複，係啊，我都唔知點解我會買呢個嘢嘅真係。意大利會做一個主題，跟住會可能溝好多唔同地方嘅嘢落去，係啦。咁呢個亦都係我哋想行嘅方向咯。Half modern, half traditional。咁個西瓜甜品咧，咁下邊咧就係會用西瓜嘅碎冰去做嘅。咁中間會有一個 apple crumble 啦，咁都係我哋自己去炒咗啲蘋果嘅焦糖去啦，跟住之後再焗咗啲 crumble，再撈勻佢嘅。跟住面頭嗰係 yogurt 嘅 form 嚟嘅，係咁，所以其實食落咧就好輕盈嘅，就唔會好有負擔，食落去好舒服嘅甜品。因為其實 yogurt 同埋個西瓜都係一個好好嘅 combination 嚟嘅。意粉店隔離間日本拉麵店都係佢㗎。1年前開嗰陣，我都嚟訪問過。嗰陣時用麵廠交嚟嘅拉麵，幾個月前就買咗部製麵機，開始自己做拉麵，用全粒粉同埋日本歌磨麵粉做日式拉麵。因為歌磨麵粉佢會比較滑身啲嘅，咁全粒粉咧佢係會帶到一啲麥香嘅口感嘅。因為我係想要一開始整個麵咧係想個一體化多啲，一體化嘅話就要個麵夠滑。咁所以你一注落嗰一下咧，就可以連埋啲空氣啊、油份一齊注落去咧，就會好舒服。因為咧，我哋如果嗌貨嘅拉麵，佢唔係整唔到嘅。但係咧，因為佢嘅拉麵咧係會，我一次過嗌貨，佢可能一次過幫我整幾百個咁樣樣。咁但係我哋冇可能一日內用晒幾百個噶嘛，係啦。咁所以佢就會擺到好唔拉尾嗰啲會好乾。係啊，咁所以咧個質素唔夠好咯，唔夠每日都一樣咯。咁我哋而家整嘅話係每日都一樣。其實香港好多麵廠你可以俾 recipe 去整嘅，即係佢唔會同你日日都整噶嘛。佢一次過可能整幾百個啊，咁擺咗喺度，跟住之後佢有車過嚟，但係嗰幾百個擺第一日係好靚嘅，但係當你擺咗4日之後係咪咁嘅樣咧？就唔係咯。係啦，咁點解要咁辛苦又要整 pasta 又要整拉麵咧？其實你問我咧，我都答你唔到嘅，我係想每一樣嘢係做得好咯，係啊，點樣可以屬於自己咯？咁要有呢個堅持先可以咯，我覺得係。咁如果肯自己去每日去做咧，其實一定會好好多嘅所有嘢。係啊，但係當然你付出嘅時間成本係完全唔符合呢個經濟效益嘅。最後有咩期望啊？我期望生意穩定咯，係啦，即係做得飲食嘅都唔會話想賺好多錢嘅。係啊，想賺好多錢去炒股啦，尤其你要做一個有良心、有
火去做嘅餐廳，肯對自己嘅出品有熱誠嘅話咧，其實係真係好辛苦嘅。所以我覺得係如果有一間餐廳大家係好中意嘅話，真係需要多多支持咯。即係唔好下下都係等，喂佢唔做咯，跟住先排隊啊。得閒支持下，其實我覺得已經好夠咯。我最想要嘅即係賺錢固然重要啦，即係唔會賺好多啦。你首先起碼養到班伙計啦。啲人話好食啦，咁其實已經好開心㗎啦。你預咗開餐廳係唔會賺到啲咩錢㗎嘛？